阿婆娘，個台北之旅就嚟完咯喎，你有啲咩感想㗎嘛？我敢想唔敢想啊？唔敢想啊！今次你又換咗間單人床個房，你滿唔滿意啊？滿意，哎呀，出邊都涼涼地。出邊都涼涼地啊！有咩好啲啊？嚇？有咩要講咩先？我對呢間房話滿意啲，有乜好？嗰間房一張床嗰個啊，哎呀，真係變得太緊要啊！哦，你已經親身成日搭咗落去啦嘛？好少少啊，冇咁遠啊！哇，真係變得太緊要。係啊，首先睇一睇啦，我哋呢個雙人床嚟嘅，因為上次咧就訂唔到單人床嗰啲焗住孖鋪啊，咁咧我覺得頭嗰幾晚咧就走去瞓咗一堆棉花度，佢趌都趌，好似瞓咗一堆泥濘度，趌都趌唔起身咁樣，就係有少少痛苦嘅。但係咧呢間房看似咧就差唔多，但係其實咧都係好似細啲嘅，係啦，咁你暫時嚟講對呢個行程有啲咩特別嘅感想啊嘛？冇啦，又食得好，又玩得好，又住得好，咁想點先得㗎？住得好係嘛？不過最傷心就係咧，年零前我哋見台妹嗰次咧，嗰間酒店啊直頭成間冇咗，咁係係食飯嗰陣時經過咧係有啲傷心嘅啫，咁其他嘢咧就冇乜嘢嘅。都變咗好多啊！係啦，好多鋪頭都消失晒嘅。係啦，好多鋪頭都消失晒，可能台妹啊，可能下次見你咧，你成個人又變晒㗎啦，可能會係啊！下次今日我哋下次再見㗎啦。